大家好，歡迎嚟到新一集嘅熱鬥快訊，我係阿樂。大家好，我係 Anthony。哇，今次架勢啊，我哋有第三聲道啊！歡迎小龍。大家好，我係小龍，好耐冇見。今次犀利，我哋有三把聲啊！咁今次係熱鬥快訊第二集啦。咁我哋會一人揀一條上星期我哋個人都覺得好吸引嘅新聞分享下嘅。咁我講先啦。咁過去週末除咗 UFC Fight Night 之外咧，仲有一場比賽比較吸引我嘅，就係波蘭 MMA 賽事 KSW。佢搞咗一場咧 Strongman 之間嘅比賽，由英國著名強人賽事慣常嘅參賽者Eddie Hall 對上 KSW 之寶啊！網上我哋戲稱為波蘭大力神嘅 Mariusz Pudzianowski。Eddie Hall 大家都知道啦，咁就係 Strongman 啦，綽號 The Beast。咁波蘭大力神其實就贏過好多呢啲 Strongman 嘅比賽啦。咁佢2009年開始係打 MMA 嘅，咁都打過28場，咁就17勝10負。咁佢打開啲都係heavyweight、super heavyweight 咁樣係重量嘅。反觀 Eddie Hall 咧，佢就未打過比賽，佢只係打過一場1對2嘅比賽，就係一個超級重量級對兩個好輕磅嘅人，即係拿住條友掟到落地下飛來飛去嗰啲嚟嘅。咁相對嚟講，咁波蘭大力神嘅經驗一定豐富啲啦。咁但係 Eddie Hall 就後生啲，37歲，同埋體重係有啲優勢嘅。咁呢場比賽其實 KSW 係標榜一個叫600磅之戰，就係兩個人嘅體重加埋超過600磅。咁波蘭大力神咧，其實佢過磅嘅時候就係267磅。咁但係 Eddie Hall 咧就係用334磅過磅嘅，即係爭成60幾磅嘅。咁其實我賽前我自己又覺得其實波蘭大力神應該有得打嘅，但係都唔會太好睇，都係兩嚿肉喺度打嘅啫。咁結果就係 Eddie Hall 第一回合就已經 TKO 咗波蘭大力神。主要佢有幾拳應該係打中後腦，跟住大力神就瞓低咗，跟住咁裁判就停咗場比賽。咁其實賽後咧，咁 KSW 個老細咧就話：我哋會同 PFL 邊傾傾，睇下 Eddie Hall 可唔可以挑戰翻塞納加奴嘅。咁當然咧吹水多，Eddie Hall 咧後期都話其實我唔會打佢嘅，睇下佢有冇興趣。不過我都係唔會打佢嘅。咁呢單就係我覺得比較特別嘅新聞，因為其實我一向都好中意波蘭大力神，但係佢始終永遠就喺波蘭打比賽，佢冇試過出去打其他嘅賽會嘅比賽咯。好，咁啱啱提到呢個 PFL 啦，咁同 PFL 有關嘅新聞咧，有單都有少少花生嘅喎。前曼聯嘅球星啊，呢個 Patrice Evra 呢個艾夫拿，咁咧佢就原來咧佢退咗役之後咧，就走咗去打 MMA。喺 PFL 咧嚟緊就會有個出道戰，咁但係咧大家嘅焦點咧就唔係放喺佢究竟幾時打呢場比賽啦，或者係個對手係邊個啦，反而咧大家就將個焦點擺咗喺艾夫拿咧喺佢自己嘅 Twitter 啊，即係而家嘅 X 咧嘅平台上邊嘅一個 post，佢話而家喺 PFL 出道，如果可以打嘅對手咧，佢會想打蘇亞雷斯喎，仲會自己俾錢銀荷包咁話喎，咁究竟發生咩事咧？咁話說咧，其實蘇亞雷斯同艾夫拿咧就已經結怨咗好多年㗎啦。咁就事緣就喺2011年嘅時候咧，其中一場比賽咧，蘇亞雷斯咧就口多多咁樣咧，就講咗啲 N word 啊，就鬧鬼艾夫拿啦。咁涉嫌咧就係呢個歧視佢咁樣。呢單嘢咧喺嗰段時間咧都搞咗一啲風波出嚟嘅。而個蘇亞雷斯咧就俾賽會罰停賽8場咧，亦都罰咗4萬英鎊嘅錢嘅。蘇亞雷斯嗰陣冇咬佢噶嘛，因為蘇亞雷斯係出名咬人噶嘛，我記得。冇咬佢嘅，佢連掂都唔想掂佢，所以就係握手都冇同佢握。因為我以為佢哋係有少少衝撞，好似阿 C 朗嗰啲踢過人啊、打過交咁樣，所以我點名打佢喎，原來唔係。好，咁我哋講翻正題啦。咁我哋上個週末最重點嘅梗係 UFC Fight Night 啦。咁等下 Anthony 你再講翻兩嘢啦。好，咁就終於嚟到Fight Night嘅時間啦。咁上個禮拜因為我哋就收到親愛嘅聽眾咁有個留言啦，就想我哋講Ian Machandogari 同埋呢一個 Carlos Prates 咁呢一場Fight Night嘅長拳就終於喺上個星期六啦，咁就完結咗噶啦。由結論講起啦，咁就當然係Ian Machandogari 咁就勝出咗，就係 by 呢個 unanimous decision 嘅，咁就裁判一致判定係勝出嘅。咁有啲乜嘢我哋賽前係估中咗嘅呢？譬如話我哋賽前都估大家都應該係會打立技㗎啦，因為其實兩者都係相對立技比較強嘅。咁果自然就大家真係打立技，尤其是阿 Prates 完全根本就係打立技嘅，佢都冇乜點樣落地過咁滯。咁第二樣嘢估中嘅就係
阿 Gary 真係會捉到個機會就剔單阿 Practice 落地下打，咁呢一個亦係中嘅，因為5個回合都見到一啲咁嘅嘢㗎啦。咁同埋我哋都估就係話會唔會打到 main event round 咧，即係打第4、5 round 咧？果之然就真係阿 Gary 就捱打到阿 Practice 要打到第4、5 round，咁亦都見到阿 Practice 就係話一去到第4、5 round 嘅時候咧，就真係唔夠氣啦。咁反而有啲乜嘢係我哋估唔到嘅咧？第一樣嘢就係 Gary 竟然會係一個主攻嗰一個方向嘅。因為我哋賽前就估話阿 Gary 應該會係打得保守啲啦，睇住嚟食啦咁樣，唔係喎。原來全場阿 Gary 基本上就係衝住阿 Practice 嚟打，都真係冇乜點樣留力嘅。咁而最估唔到嘅嘢呢，就係最後一 round，阿 Gary 突然之間就瞓喺地下，就諗住喺個 ground technique 嗰度 submit 阿 Practice。咁但係問題就嚟啦，你去到最後1分30秒嘅時候，你先做啲咁嘅嘢。咁對方唔係傻噶嘛，於是乎就出一個狀況，阿 Carlos Practice 就諗住係咁 ground and pound 咁樣走去揼佢，然之後因為 Chandler Gary 就喺個地下嗰度係咁防，咁打嚟打去之下，其實無論英文嘅旁述啦，又或者廣東話嘅旁述都話好驚一樣嘢就係、因為 Chandler Gary 真係頂唔到，跟住就 TKO，咁叫做話好彩啦，最後都係unanimous decision， 即係大家都捱到5個回合。但係呢一個打法其實都真係相當危險嘅，咁唔知大家拍檔有冇補充？咁啊，睇翻咧 Ian Marchando Gary 咧，佢個戰術係做得好好嘅，其實，因為Carlos Practice 佢嘅最殺食嘅武器就係嗰隻佢個咁長嘅 reach 啊嘛，Carlos Practice 係比對手足長咗6寸，咁所以咧其實佢嘅長距離嘅攻擊咧係十分之殺食嘅，佢嘅後手直拳咧又快又準又重。咁但係咧喺今一場比賽裏邊咧，因為Ian Marchando Gary 咧，佢個距離嘅控制做得非常之好，根本係冇機會俾到Carlos 咧佢去到出呢一個殺食嘅絕招啊！咁多 round 裏邊咧，基本上冇見佢有任何一次出到後直拳嘅機會啦，反而咧係 Ian Marchando Gary 咧，佢嘅中距離嘅控制啦、爭打啊、upper 啊，同埋一啲咧喺個好古怪角度踢上嚟嘅上段踢咧，係偷到雞，有唔少嘅機會咧，去到做咗一啲決定性嘅damage 俾到Carlos Practice 嘅。咁呢個係令我喜出望外嘅地方嚟嘅。我會覺得其實Ian Marchando Gary 今次佢嘅打法係好好嘅，因為我成日最中意睇人打 MMA，我唔中意而家啲拳手係不斷 striking， 我唔夠你 strike 我都繼續 strike， 但係Marchando Gary 今次就唔係啦，我 strike 你，你反擊我就 take down，你唔好論你 take 唔 take down 到，其實你嗰下嘅時候，其實你 Carlos Practice 嗰個腦已經喂啦，我要 defend 啦喎，咁佢嗰個打擊嗰樣嘢就即刻唔順咯，窒住咗咯，咁其實Marchando Gary 頭4彎都做得好好㗎，係第5彎唔知點解係爆胎啊，定係真係有一嘢濕得好型，佢輕咗機，佢淨係有啲相係見到佢好似調轉面爬走咁樣嘅。咁但係 Carlos Practice 又唔知係武器啊，定係真係唔敢落地，驚佢俾人捉啦。咁佢關人攀幾下唔得就上翻，即係個個都話嚇，點解佢會上翻嚟嘅咧？佢明明心知肚明自己至少輸咗4彎㗎啦，咁佢點解唔真係搏埋佢咧？我係覺得佢應該搏嘅。其實某程度上，如果 Carlos Practice 佢係真係肯喺最後嗰一 round，佢真係肯放啲重拳就關人攀揼落去啦，我哪怕你突然間攞到隻手啱巴都好啦，有可能最後個結果唔會係我哋而家見到咁嘅狀況。咁 anyway 啦，最後個結果就係 Ian Marchando Gary by unanimous decision 贏呢場賽事啦。但係贏得驚險嘅，咁好多人都話贏得好核突喎，咁但係總之佢贏咗啦。咁其實賽後訪問嘅時候啦，當日Ian Marchando Gary 都話：我只係用咗20幾日時間，我就同Shaka Raimondo 打，然之後我今次嘅對手 Carlos Practice 我都係得嗰20幾日啫嘛，然之後下2個禮拜加拿大 UFC 315我做 back up 有冇問題？然之後 Dana White 就話冇問題 back up 俾你做。於是乎，下2個禮拜 UFC 315 Belal Muhammad 對戰呢個 Jack Della Maddalena 嘅 Welterweight 嘅 title fight，Ian Marchando Gary 就會係做一個 back up 嘅 fighter， 亦即係話，如果佢2位大哥有乜冬瓜豆腐嘅話，Ian Marchando Gary 就有權去爭奪呢一條 Welterweight 嘅冠軍腰帶啦。
今次揮拉除咗 Machado Gary 對 Pettis 呢場比賽之外，咁其實成個揮拉都喺我預期之中係節奏比較明快嘅。咁其中一場比較睇得痛心嘅就係 Anthony Smith 啦。咁佢其實今次就出場已經知道呢場係佢嘅退役戰嚟㗎啦。咁係對上中國選手山虎張明陽啦。咁一開波就已經俾人批爆個頭。咁跟住之後好快後尾都要 TKO 輸咗場比賽。咁事後咁佢就都宣布我正式退役啦，擺低個拳套喺中間。咁 UFC 都好貼心咁幫佢剪一條 highlight 片啦。咁 which 唔係好多拳手有咁嘅機會嘅，有啲拳手退咗役你都唔知發生咩事，UFC 係唔理佢嘅。咁但係始終 Anthony Smith 都有幫 UFC 啲節目做下分析員啊，同埋佢之前打過一場對莊中嗰陣，佢俾阿莊中犯規。咁其實如果只要嗰陣 Anthony Smith 話：哎呀，我傷得好重，我打唔到，好似某啲冠軍咁，佢就贏咗冠軍㗎啦，可以。咁但係佢冇做到，佢話我繼續打。佢呢個舉動其實係得到好多人嘅 respect 嘅。除咗 Anthony Smith 喺呢一場賽事之後就退役呢，另外仲有一個名將都會預備退役啦。呢一個就係我哋嘅鑽石哥 Dustin Poirier 啊。話說 Dustin Poirier 將會退役㗎啦，咁佢嚟緊個退役賽呢，就喺 UFC 318舉行嘅，而佢選定嘅對手呢，就將會係現時喺呢個 Lightweight 排名第4嘅 Max Holloway。點解會揾 Max Holloway 呢？原來就係話當日Dustin Poirier 對戰 Max Holloway 第一場嘅賽事，正正就係 Max Holloway 第一次登陸 UFC 嘅地標戰。咁而Dustin Poirier 就話：既然係咁，我最後一場喺 UFC 嘅比賽，我就揾翻 Max Holloway 你嚟到幫我做最後一程啦。咁當然啦，呢一位36歲嘅 Dustin Poirier MMA 戰績30勝9負1場 no contest 㗎。2011年1月開始就登陸 UFC 生涯激戰過多位嘅 lightweight 或者 featherweight， 無論係現役定係退咗役嘅大名嘅，更加曾經得過 interim lightweight 嘅寶座。可惜最後都係嚟正式攞到呢個2級嘅腰帶，都係爭一步少少嘅咋。哇！但係睇翻佢過去對戰嘅比賽都真係誇張喎。原來佢對戰過咩呢？ Michael Chandler 啦、Charles Oliveira 啦，甚至乎已經退役咗嘅卡比羅明哥麥多夫啦。更加誇張嘅，原來佢已經打過 Conor McGregor 3次㗎啦，仲要錄得2勝1負嘅成績。冇辦法㗎啦，36歲去到呢一個歲數，亦都好感謝 Dustin Poirier 過去嗰十幾年添啦，帶俾我哋咁多場好精彩嘅賽事。希望佢退役嘅時候一個開心啦，或者幸福嘅退役生活啦。咁其實今次 UFC 318搞出嚟嘅所謂嘅退役戰，亦都唔係一個單純嘅退役戰嚟嘅，因為 Dustin Poirier同埋 Max Holloway 所爭奪嘅將會係一條叫做 BMF 嘅腰帶。咦 BMF 咩嚟㗎？咁全名就係一個壞蛋戰爭戰啦，類似啲咁嘅嘢啦。因為英文嘅嘢我哋驚黃標啊。咁而家呢一條所謂嘅 BMF 腰帶呢，喺 lightweight 方面就係由 Max Holloway 攞住嘅。希望 Dustin Poirier 喺最後一戰可以嚟個 The Beautiful Last Dance，俾到我哋一個最後美好嘅回憶啦。我再補多句啦，因為其實就算佢係今次打呢條，所以唔係一個正式嘅冠軍腰帶啦。根據過去嘅講法呢，其實佢呢條腰帶大家出場費應該係同冠軍價係一樣嘅。咁所以 as a last fight 其實都俾足面佢，俾足錢佢哋添。好啦，咁今次我哋要分享嘅熱鬥快訊就係咁多。咁大家仲有咩想講呢？最後一個補充就最重要啦，麻煩大家快啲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頻道，撳埋個鐘仔。當然啦 ，like、comment、share 呢一個就唔少得噶啦。多謝大家嘅仗義相助啊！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好，拜拜。拜拜。